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搭飛機就飛翻香港啦。而家仲有2個鐘時間咧，就喺呢個天神地下街嗰度行一陣。而家一早10點鐘咧，喺天神地下街呢間麵包鋪頭咧，佢類似賣啲 cake 嘅，咁啊有啲薯條咁樣。哇，已經排晒隊，啲人咧買好多嘅喎，大袋走嘅喎，好犀利。不過我唔排嘅。咁咧，我哋就而家係搭咗地鐵去呢、空港線嗰邊啦，跟住就再搭呢個國際線免費巴士咧，就去機場啦。咁啊，地鐵都會搭咗260 yen。咁而家我哋喺福岡嗰邊咧，就過咗海關啦。咁一出咗嚟呢度咧，就已經唔同咗之前咯，有好多名店喎呢度。上次我哋嚟呢度都未開啊，而家開咗啦。有伊斯米亞奇、Kensu 同埋 Porter 啊，好多。呢個就免稅店化妝品，大牌子啊，全部都。咁啊，今次喺福岡呢邊過關都好快。上次我哋嚟咧，呢度完全未開，好細啦，又冇乜食嘢地方。而家好多嘢行喎，都可以早啲過嚟行。哦，呢度 food court 啊，哇，好好多。之前嗰2次嚟咧，都要食嗰間好簡陋嘅咖喱飯嘅，就咁冇得選擇。有拉麵啦，呢檔都係拉麵。呢度就有啲吉列豬，博多周圍都係牛腸鍋啊，機場都有啊。呢檔就係天婦羅同埋啲餃子。跟住呢一檔咧就海鮮丼。呢檔係啲串燒鰻魚咯，佢咪串燒係雞皮串燒啊，跟住有鰻魚咯。呢一個就係 burger 扒牛扒嗰類漢堡扒。咁我哋就係去咗牛腸鍋嗰度食啦。咁我就唔食牛腸嘅，佢有個牛肉加牛腸。咁我就嗌佢飛走咗啲牛腸佢咯。我唔要牛腸，我要牛肉得啦。咁啊，同埋加咗呢個3隻雞翼係730 yen。我呢個烏冬 OK 喎都，可能之前嚟親咧食太多劣食啦。咁咧而家有呢啲新鮮嘢食下咧，個牛肉正正常常係 OK 嘅。不過呢個雞翼佢唔係新鮮整出嚟就凍咗咯。有呢個牛腸鍋，呢個細鍋就啱。我老公成日都想試，因為我唔食，所以出邊嗰啲好大鍋咧變咗就唔敢嗌。呢度呢個細鍋有呢個可以食晒。仲有呢個小食。呢啲登機閘位咧都整好晒啦，而家似樣啲啦。之前好多位都封晒圍板，跟住呢度仲有個 big camera，
不過預備中啊，未開始啊，睇下。下次嚟就有啦，佢而家呢啲係仲未開放。Uniqlo 都有喎，咁我第日都唔使喺出邊揀咯，可以喺呢度一次過買晒。咁呢個手信呢度咧就整好晒啦，都好大啊！呢個手信位唔會之前咁好細間逼結。咁我哋就預備喺呢度買明太子嘅先，喺呢度就預備買啲明太子醬翻去撈飯食，都幾好食㗎撈飯食。就喺呢度咁大啦，咁就唔逐一影晒啲手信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其實都係咁上下款式嘅啫，我估係可能有啲就季節限定咁解嘅啫。好啦，機場呢度就係咁多啦。哦，呢個朱古力就必買啦，但係佢多咗呢一個開心果限定咧，就貴好多喎，2500 yen，普通嗰啲咧係1125 yen 啫喎。睇下我老公買咁多支明太子醬做手信，咁手信店俾錢嗰度咧就轉咗呢度啦，就好似超市嗰啲咁一條條拉嘅。去15號啊！哇，好遠啊！15號。哇，好多人喺度等啊，幾班機。咁我哋而家機場出嚟咧，橋面嗰度撞車，咁就行呢個橋底，第一次行。